各位姐妹大家好。嗱，時常咧聽人哋講宗教咧好㗎導人向善啊嘛，係咪啊？乜都好信一個宗教咁可以咧做好人做好事咁亦都話咧基督宗教不外乎咧一個愛字嘅啫就係要人咧彼此相愛啱唔啱咧？咁講咗個大概不過咧比較模糊嘅，唔得去到嗰個要點最緊要嘅地方喺邊度講唔到個特別嘅地方喺邊度咁尤其是咧你好難明嘅，如果淨係話向善啦彼此相愛啦，好難明乜嘢呢個禮拜嘅福音耶穌講嘅說話耶穌講乜嘢耶穌教導啲門徒，如果邊個愛自己嘅父親母親多過愛我咧，唔能夠做我嘅門徒唔配做我門徒哇，好難明白我哋有冇講愛係嘛啱即係5月母親節過咗，6月父親節過咗我哋咧歌頌母愛，歌頌父愛感恩大德係嘛應該嘅喺人間你諗下，即係一個家庭嘅愛家人嘅愛最親密嘅最近嘅係嘛最能夠你牽腸掛肚嘅就係咧即係屋企人咯係嘛，成日咧掛慮住即係掛慮焦心嘅就係家人啊嘛，爸爸媽媽哇即係幾多年紀自己都唔細㗎啦可能60-70歲照顧咧自己爸爸媽媽喎80-90歲喎以老護老喺香港咧都幾普遍自己都好辛苦，但係咧真係都要去照顧年長嘅爸爸媽媽為父母咧即係籌謀一切，呢個叫孝啊嘛。喂，要愛自己嘅爸爸媽媽咧，唔可以超過愛耶穌喎真係好難明白。即係當我哋話宗教導人向善啦基督宗教就係一個愛字啦，嗱你咪解釋唔到咯係嘛？仲有唔單止咁耶穌繼續講落去好似講唔夠咁樣講乜嘢邊個如果愛自己嘅仔女多過愛我咧，不配做我門徒。哇！自己仔女係嘛？親骨肉我記得好多年前我細妹啱啱咧有小朋友佢話哇，好似而家咧即係再一次拍拖咁翻返去點解日日夜夜都記掛住自己呢個即係出自自己嘅腹中塊肉即係喺度諗緊佢係做乜嘢咧？佢陰唔係好舒服佢咪肚仔餓咧即係好多真係牽腸掛肚㗎就係咁樣自己嘅仔女你幾多做爸爸媽媽嘅，即係為仔女做乜都得係咪即係赴湯蹈火嗱呢個即係耶穌竟然可以講出咁嘅説話邊個如果愛自己嘅仔女超過愛我咧，不配做我嘅門徒。哇！邊個人可以講啲咁嘅嘢如果宗教淨係導人向善嘅，點樣導人向善唔愛屋企人，唔愛爸爸媽媽，唔愛仔女你仲講基督宗教就係一個愛字啫，彼此相愛咯。點樣彼此相愛家人都係咁各位兄弟姊妹，呢度咧先講出我哋基督宗教信仰裏面最核心嘅、最根本嘅係乜嘢耶穌。耶穌係邊個耶穌係邊個主耶穌咧佢呢份同我哋嘅連結，同我哋關係超過一切點解會咁樣㗎？羅馬書第2篇讀經，保祿話俾你聽乜嘢我們受洗歸於基督每一個人我哋領洗做乜嘢咧？唔係淨係啲水唔係淨係咁係我哋歸於基督，係屬於耶穌基督好多人講咧過年嘅時候我哋屬豬屬牛屬羊我哋屬神屬於耶穌基督嘅係咩意思之前我都提過啦，我哋係門徒門徒咧好似以前嗰啲談婚論嫁點就跟住咧就過門過門屬於對方，甚至改姓嘛而家唔係啦而家即係我哋男女平等唔講呢啲。不過咧個傳統俾我哋睇翻即係如同一個女性佢咧係去嫁咗佢嘅丈夫之後咧
佢連自己嘅姓都冇，即係講咧，我哋門徒嘅話咧，真係耶穌嘅門徒，我哋領洗之後，我哋屬於基督，我哋係佢嘅人啊！我哋做佢嘅門徒，係過咗門啊！我哋唔係自己啊！所以呢份同佢愛嘅連結係咁深喎，以至深過晒咧，親密過咧所有呢個世界上邊嘅任何其他關係，親密過呢個世界上人間最親密嘅關係，同爸爸媽媽、同仔女嘅關係，同主耶穌嘅關係，要係呢啲所有關係嘅基礎根本啊！主耶穌要講嘅就係呢一份啊！所以咧喺呢度同我哋好緊要一樣嘢就係耶穌係邊個啊？即係你揾下其他嘅宗教啦、哲學咧又好啦，冇一個人咧夠膽咁樣講冇一個人夠膽咁樣講，因為耶穌唔單止係一個智者，唔單止係一位偉人唔單止咧係一個即係好多思想家啦，係咪教育家啦？唔係淨係咁啊！佢係天主降生成人嘅嗰一位，佢自己就係天主所以咧人同嘅關係咧係絕對㗎，唔可以有替代㗎而其他所有關係咧都要建基喺同佢嘅關係嘅上邊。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哋嘅呢種關係，我哋同他人嘅關係，我同他人嘅愛咧，會走錯我哋嘅方向，或者冇力量或者冇力量。我哋屬於耶穌基督，唔係咧，主耶穌唔係要晒我哋全部我哋嘅你哋喺我面前咧跪拜啦，乜嘢俾晒我啦？唔係係要好似佢咁樣當然我哋要記得咧，耶穌喺晚餐廳嘅時候講咩你哋彼此相愛，如同我愛咗你哋一樣所以屬於耶穌基督咧就係嗰個根本嗰個源頭係我當然孝順愛我爸爸媽媽我有仔女，我當然一心一意照顧我嘅仔女。不過仔女唔係我嘅，爸爸媽媽都唔係咧，我唔係我全部唯有絕對嘅嗰一位係天主自己，通過耶穌基督，係嘛所以如果冇咧，即係如果冇咗呢個基礎，如果冇咗耶穌基督呢份同我嘅連結咧，我哋呢份嘅愛人間嘅愛，好容易會走錯於是咧，當我唔知啦咩困難睇唔開係嘛我拉埋啲仔女咯，係嘛，好多倫常慘案家庭嘅悲劇就係咁樣發生香港唔少即係照顧唔到自己嘅爸爸媽媽，於是點即係推佢落海咯即係或者有啲咩即係自己亦都去了結咗自己嘅生命啦，照顧唔到落去啦，好沉重冇錯，係好痛苦嘅，好艱難嘅，好唔容易嘅做個照顧者係咪好唔容易做父母好唔容易不過我哋嘅 model 我哋學邊位唔係淨係我自己話咁樣愛就係啱啦，或者咁樣就係唔啱啦，唔係呢個係冇好親密，但係佢唔係我嘅，係天主。然後咧，我嘅力量愛嘅力量咧嚟自佢係去體會咧主耶穌點樣愛咗我我學習去點樣愛其他人，就係從耶穌同我嘅關係裏邊，我學習去點樣建立同埋維持同他人嘅愛嘅關係所以咧同主耶穌嘅關係咁緊要好啦，跟住咧耶穌唔單止講你要唔可以愛爸爸媽媽超過愛我，唔可以愛仔女超過愛我，跟住咧講乜嘢你要孭起自己嘅十字架嚟到跟隨我。如果唔孭起自己十字架嚟到跟隨我咧，不配做我門徒3次係咪講咗不配做我門徒？孭起自己嘅十字架因為耶穌自己就係咁咯，因為我哋已經受洗歸於基督嘛，歸於佢嘅死亡，好能夠同佢同死同活即係領洗之後，我嘅生活已經再唔係我生活，而係基督在我內生活保祿咧喺加拉達書所講嘅好啦呢個孭起自己嘅十字架十字架當然係我哋嘅即刻諗到咩艱難啦、痛苦啦、挑戰啦，係咪？人生好多嘅大家有唔使同我講係嘛？我自己都好多係嘛？我哋每個人都有不過咧
孭起喎，即係唔係淨係無奈地接受，係咯，冇辦法啦嚇，冇計啦嚇，天主都唔幫我嚇，冇人啊咁，唔係啊，拎起啊，背起啊，自己主動地接納嚇，我哋唔使特登去揾，但我心裏邊我唔逃避啊。嗱呢度咧就一定要同耶穌嘅關係，一份密切嘅關係，先有力量拎起呢十字架，好似耶穌咁樣啊。耶穌被釘喺十字架上邊咧，唔係淨係接受啊，被動接受，而係佢願意堅持呢個愛，喺愛裏邊咧為天主父作見證。咁樣嘅話咧，我哋喺耶穌身上見到天主啊嘛。正如耶穌話咧，如果邊個你咁樣生活嘅話，做我門徒嘅話，人哋睇到你即係睇到我，人哋接納你即係接納我，亦都接納一個派遣我來嘅。啊，第一篇讀經就同我哋俾咗一個好好嘅例子嚇。啊，列王紀下嚇講咧，厄里叟係嘛？啊呢個婦人啊同佢屋企人啊，佢哋咧接納厄里叟。唔係淨係咧，佢哋我哋啲家人好好啊，我哋彼此相愛算啦，係嘛？呢啲人唔好理佢哋，唔係佢啲愛流露出去，流露出去。於是咧，佢哋得到愛嘅回報，得到天主俾佢哋嘅回報。舊約裏邊所講嘅，而我哋新約裏邊嘅回報咧，天主自己天主自己能夠永遠同佢一齊。點解啊？因為我哋由領洗嘅時候已經咩啊？屬於基督，歸於基督我們受洗歸於基督。羅馬書6章3節，俾大家聖經金句啊！好，我哋祈禱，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慈愛天主父啊，感謝讚美你啊！我哋咧受洗呢個係俾我哋嘅莫大嘅恩寵喺受洗裏邊咧真係唔單止係一個好嘅簡單嘅好似儀式咁倒下水或者你一個祈禱唔係係我哋全然咁樣將自己交託喺你仁慈大能嘅手中，去因着你喺耶穌基督身上你嘅聖子流露嘅愛咧，我哋去以生命去回應我哋受洗咧要歸於基督，即係屬於佢嘅，要咧發誓好似佢咁樣生活，好似咁樣去愛我屋企人，愛我爸爸媽媽，愛我嘅仔女，係嘛？孭起我嘅十字架好似耶穌咁樣，因為我已經咧受洗歸於基督。慈愛天主父，我咁樣向你祈禱，因為你真係天主你同埋聖父咧以及聖子咧永生永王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好，各位弟兄姊妹，呢個禮拜聖經金句好簡單，8個字我們受洗歸於基督。羅馬書6章3節。好，天主保佑大家，拜拜。